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喺呢一個禮拜咧，澳洲政府就出咗一啲咧針對外國人買樓嘅政策嚇，咁裏邊咧就係有兩個重點嘅。第一咧就係佢係唔俾啲 foreign investor 咧就係買澳洲嘅現成樓宇嚇，咁呢啲現成嘅樓宇或者話叫做二手樓咧，呢度個 term 咧就係 established dwellings。咁嗰個日期咧就係由2025年嘅4月1號開始，為期2年，就到2027年嘅3月31號為止。咁呢一個 foreign investor 咧，佢就指明咧係包括啲 temporary resident。咩叫 temporary resident 咧？例如話482、485呢啲 temporary worker 啊，呢啲畢業生簽證啊，或者係啲 student 啊，總之你唔係揸住 PR visa。或者話係 citizen 咧，就稱之為呢個今次嘅 foreign investor。咁仲有咧就係外國公司呢個範圍嘅人啊，公司咧就係唔可以買澳洲嘅現成樓宇。咁第二個重點咧就話針對嗰啲買地嚟到發展嘅人啦嚇。咁有啲人咧就買咗個地咧，可能就囤積起上嚟啊，等個地價升嘅時候咧又再賣翻咁樣。咁你今次咧就揼咗一筆錢。就加強佢個稅務局同埋 auditing 嘅工作啊，令到咧淨係買地發展嘅發展商咧，無論過往或者話將來咧，唔可以再偷雞啊！政府要求咧就係呢一啲買咗地嘅人咧，佢咧就要喺 FIRB approve 咗之後嘅4年內咧，就要起好佢所要起嘅物業。咁而呢啲咁嘅 construction 一旦起好咧，咁呢啲發展商咧亦係需要咧。係30日內咧通知呢個 FIRB 嘅。係咪新移民咧或者話啲 foreign investor 就唔可以咧買任何物業咧喺澳洲？就唔係嘅啊。咁佢哋仲可以咧係買全新嘅樓宇啊。咁究竟呢個措施啊嗰個成效有幾大咧？我哋就先嚟睇睇啊。究竟目前係有幾多呢啲咁嘅 foreign sales 啊？呢啲 foreign investor 係買緊澳洲樓。呢幅圖咧，嗰個鵝蛋型嘅左邊咧就係講嗰啲 foreigner 去買澳洲嘅物業嘅。咁如果佢哋係買二手樓嘅咧，個數量咧平均嚟講咧，一年咧就係1786，所佔嗰個百分比咧係0.34%。咁而呢啲嘅 foreigner 或者話 temporary resident 佢哋買全新嘅物業或者話買地嚟發展咧，平均一年嘅數量咧就係3574啊。所佔嗰個大數嘅0.69%，咁呢個大數係幾多啊？呢個大數咧，每一年咧澳洲平均銷售嘅物業咧係有52萬間啊！咁大家睇到咧 ，foreigner 佢哋去買澳洲嘅物業咧，其實咧將0.34加埋0.69咧，係 roughly 咧係佔1% 到嘅啫啊！咁所以好多評論員咧就覺得咧，雖然有呢個措施，但係對個大市咧就影響不大。點解影響不大咧？其實咧每一日究竟有幾多新移民係嚟澳洲定居咧？根據2024年嗰個數字咧，全年咧就有444000人啊，平均咧每一日咧有1200幾個啊，呢個係一個 net 嘅數字嚟嘅啊，嚟到係湧入澳洲，咁呢啲人要住噶嘛嚇，咁所以呢個0.34% 嘅外國投資者買呢度嘅二手物業咧，嗰個影響咧其實係微不足道嘅。咁對於個 market 影響係點咧？咁先講二手物業嗰部分啦嚇，咁基本上嘅市場咧就預計咧，好多人咧就係希望喺依家2月到呢個4月1號之間呢段期間咧就能夠買到樓，所以呢段期間嘅市場咧應該咧就會係大熱嘅。咁到呢個4月1號之後咧，始終咧你冇咗一班買家啦嚇，咁個市場咧應該就 cool down 一少少。咁之不過咧，其實喺呢一個禮拜咧，呢個澳洲 RBA 咧又減咗息喎嚇。咁所以好多經濟分析員咧就認為咧，呢一個禁止新移民買二手樓啊，呢一個冷卻嘅作用咧，就同呢個減息呢一部分咧，兩者就係對沖咗嘅。因為減咗息咧，啲人嗰個購買力就會強咗啊，所以啲人入市嗰個能力咧亦係高咗嘅。好啦，咁呢啲咁嘅 temporary resident 佢買唔到呢個二手樓啦，咁佢就被逼要去買呢啲新樓啦嚇。咁對佢哋嘅影響係點咧？對佢哋影響咧就要住遠咗啦。咁點解啊？因為喺澳洲啦，其實仲邊有地咧起呢啲咁嘅新樓咧？通常就喺澳洲呢個城市嘅邊緣啦，嚟到去發展。咁所以好多嗰啲所謂land and house land package 係距離嘅市中心好遠嘅地方啦，先能夠有呢啲
咁嘅物業 available 啊，咁所以啲人咧就會被逼轉咗，呢個係第一方面啦。咁第二咧就話少不免咧個樓價咧又會托高少少啦，對於呢咁嘅全新物業，因為啊你啲人買唔到二手物業咧，咁焗住要買新嘢啊嘛，買新嘢嘅時候咧，咁嗰個買家多咗咧，咁你 supply and demand 咧啲嘢自然咧又會係少少貴咗。咁點解澳洲政府咧容許啲 foreigner 咧去買啲新嘅物業咧？個原因咧就係話啲新嘅物業咧係需要人起噶嘛，咁咪能夠咧係為一個建築市場咧就提供咗呢個工作機會咯嚇。咁成個 supply line 咧都有幫助啦。咁呢個係幫到澳洲嘅經濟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係我想講講咧，新移民嚟到澳洲買樓啊，其實咧要先攞到啲乜嘢 approval 咧？咁個答案咧就係佢要攞到呢個 FIRB 嘅核准。呢個 FIRB 咧其實就 stand for 呢個 Foreign Investor Review Board 啊。無論你買嘅樓咧係全新嘅樓，你買地發展又好，或者話買二手樓咧，全部都要攞到 approval 咧，你先可以做呢一個動作嘅。咁咧就唔係所有呢啲咁樣嘅 foreigner 咧係要攞 FIRB 嘅，有例外嘅。邊啲人係可以有呢個例外咧？就係話嗰啲兩個 partner 合股去買，而其中一個 partner 本身咧就係 PR， 又或者係 citizen， 即係舉個例啦，兩夫婦老婆係 PR 或者話 citizen， 老公係太空人嚟嘅嚇，乜嘢 visa 都冇申請嘅嚇。咁佢哋兩者去合股咧，去做一個聯名買一個物業。咁咧，老公去買呢個物業啊，使唔使攞 FIRB approval 咧？咁政府就話唔使嘅，只要有 the other half 咧係 PR 或者係 citizen 就唔使噶啦。嗱，唔使攞 approval 啊，得身邊你唔使俾 additional cost 嘅。稍後咧我就會掂到呢一部分嘅。咁跟住咧我就再講講咧。新物業其實包括啲咩咧？就係包括咗啲 apartment 啦，啲 house 啊，但係咧有個特點咧，就係話無論嗰間屋個 apartment 有幾新都好咧，係要一日都未俾人住過嘅，係要全新樓嘅。只要有人住過一日有人 own 過一次咧，咁咧已經唔可以咧定義咗呢個 new dwellings，呢個要留意。咁第二咧就係話。賣地嘅發展咁先頭講過啦，呢啲地係需要喺4年之內咧係完成發展嘅。咁第三咧就係二手物業啊，呢個二手物業嚟講咧，再有細分啦。第一，外國投資者咧，佢哋如果係買現時嘅二手物業啊，即係4月1號之前咧，佢哋買嘅條件咧就係買咗佢哋要做 redevelopment， 咁咧得出嚟嗰個 product 咧。係要 improve 嗰個 housing stock 嘅。咁舉個例咧就話，如果有人買咗一個物業，買咗一間獨立屋將佢拆咗佢，然之後起翻一個 duplex， 咁咪一間變兩間咁咧呢一樣嘢就會允許嘅就唔準咧係買嚟自住嘅咁似啲 temporary resident 咧就準佢咧買二手樓係 for 自己去住咁但係呢二手樓咧係唔係永遠擁有嘅？當佢一旦離開澳洲咧，佢就要喺3個月內賣出嘅，除非佢自己咧係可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係轉到 PR。好啦，咁究竟呢啲咁嘅 foreign buyer 咧，佢去買澳洲樓有啲乜嘢特別嘅費用佢要繳交咧咁樣？咁第一咧就係話你向 FIRB 咧去申請攞 approval 咧，就有個 FIRB application fee 嘅。咁呢個費用咧就視乎你買嗰個物業你準備買嗰個物業個價錢嚟定嘅。佢有個 calculator 咧，有個公式咧去幫你計嘅好啦，啲 foreign buyer 除咗要俾呢個 standard 嘅 stamp duty 之外咧，佢仲要俾一個 surcharge 嘅 stamp duty 咁一陣我會講呢個 surcharge 嘅 stamp duty 係幾多嘅。咁但係咧要留意喎，逢係呢啲 foreign buyer 買咗澳洲嘅物業，丟空咗6個月嘅話咧，佢係要俾空置稅嘅。跟住咧就同大家講講咧，就話呢個 stamp duty 嘅 surcharge 係幾多咧咁咧喺2017年或以前咧就係4%， 2024年或以前咧就係8%， 到今年2025年咧就調整到9%，係越嚟越貴嘅。呢一個咁嘅 surcharge stamp duty 咧係 one off 嘅，係買樓嗰剎那咧係俾一次嘅啫。咁要留意黃色嗰啲字咧，就係話。如果你同埋你個 partner 一齊去買，
先頭提過啦，你個 partner 如果係 PR 或者 citizen 咧，你唔需要咧係攞呢個 FIRB 嘅 approval 啊，唔使攞 approval 喎，但係你呢個 foreigner 咧係仍然係要俾嗰個 surcharge 嘅啊，呢個 stamp duty surcharge 就係佢嗰個 portion 啊。咁如果佢係佔呢個物業嘅一半嘅，咁佢就俾所計出嚟嗰個物業嘅 land value， 咁佢就俾所計出嚟嗰個 stamp duty 嘅一半啊。好啦，咁除咗呢個 one-off 嘅 surcharge 之外咧 ，foreigner 去買澳洲物業咧，ongoing每年都要俾一個錢嘅喎，呢個咧就係個 land tax 啊。澳洲啲樓係咁樣嘅啊，你就算你買一個 apartment 啊，你唔係獨立屋，但係你 apartment 咧從政府嘅眼光嚟講咧，你都有個 land value 嘅。咁啊，舉一個例啦，喺悉尼買一個100萬嘅 apartment 啊，咁咧。呢個 apartment 喺一棟樓嗰度噶嘛，咁從政府啊嗰個land valuation department 裏邊個估值咧，可能話啊呢個100萬嘅 apartment 咧，就佢個 land value 咧係值30萬啊，咁咧你就要為呢個 land value 咧去納稅啦，納幾多稅咧？喺2018年話以前咧就係納2% 每一年。到2023年咧就調整到4%，到今年2025年咧，每年咧係要為呢個 land value 咧係俾5% 嘅。唔單止係咁喎，澳洲人咧俾呢個 land tax 咧就唔係咧你有一個物業就俾一個物業嘅 land tax， 政府咧就係咧俾一個基數嘅 exemption 我哋嘅，即係舉個例啦 ，roughly 係70萬一個人咁樣啊，即係如果你一個 apartment 咧個 land value 係30萬，咁你兩個 apartment 嘅話，你個 land value 都係60萬啫，你仍然喺呢個70萬嘅 threshold 裏邊咧之下，你仍然係唔需要俾呢個 land tax 嘅啊。咁啊，直至咧你係當你有3個物業啊，你個 land value 總共加埋咧係90萬咁90萬 over 咗呢個政府個 threshold 70萬 over 咗20萬，你先為呢20萬咧去納你嗰個地稅啊。咁但係對於 foreigner 同埋啲 temp worker 啊、temporary resident 咧就冇咗呢個 threshold 嘅呢個概念啦啊，佢每一件物業咧都要俾個 land tax。咁仲有一樣要注意咧，就係當呢啲 foreigner 或者係 temporary resident 去賣樓嘅時候咧，佢嗰個 capital gain 咧亦係辣少少嘅。咩意思咧？本地人如果話買咗一間樓係1年後先至賣，唔係買咗即刻賣啊，擠咗1年然後先至賣咧，基本上咧佢俾嗰個 capital gain 咧，政府係幫我哋打5折嘅，即係話如果我哋要俾個 capital gain 去納稅咧，如果話已經 gain 咗100萬嘅話咧，我哋只係100萬乘50% 咧，就係只係為嗰50萬嚟到去納稅嘅啫啊。咁但係對於外國買家嚟講咧，就冇呢個50% 嘅折扣啦啊！你1年後先買咧，你仍要為呢個所賺嘅嘢咧去納你嗰個標準稅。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咁多，咁希望呢啲資料咧能夠對大家有幫助。如果大家覺得係有用嘅，歡迎你分享、點讚同埋 subscribe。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